Just open up your heart to the magic, magic. We're floating now, they ain't stopping us, so we're down for love. Hey, keep going, I'ma not giving up. Love will win in the end, yeah. Keep your head up, but open your eyes. You wish it'll come true. Say you're here now, say you're Ready go！ Go go！ 好開心啊！第一次坐 Emery 嘅 A380空中巨無霸，同朋友諗緊，希望我哋隔離冇人坐啦。點知前面嗰位男士就係坐喺我哋嘅隔離啦。好彩啲位都算幾闊落下，都唔會好逼。我哋第二 order 咗嘅無麩質餐味道，唔係對麩質敏感嘅可以唔使試。聽歌嗰時見到有周杰倫嘅歌 list， 當佢啲歌名全部變晒英文嘅時候，真係估唔到中文係乜嘢。大家知唔知 If You Don't Love Me It's Fine 呢首歌嘅中文歌名係咩呢？估下。3、2、1，開估。3個鐘之後，去5號出口嗰邊揾返酒店幫我哋租車嗰位司機。我哋揾到我哋嘅接機嘅人，係啊。機場嗰位職員仲好好人咁樣幫我哋推埋個行李去揾我哋個司機，擺埋個行李上車，真係好啊佢。車入面有提供水同埋曲奇餅，但我哋都唔係好敢享用。車程大約半個鐘之後，終於到咗我哋租住嘅酒店。呢間曼谷河畔薩里爾酒店係2022年開業嘅5星級酒店。當時已經好夜，我哋 welcome drink 都已經唔想飲啦，直接攞咗房卡呢就上房啦。上到去入房之前嘅要敲下門啦。哇，入邊真係好大好靚，好大塊鏡啱晒我哋化妝用，仲有睡衣啦、拖鞋。張床都好大，個空間都唔錯，仲有佢 upgrade 咗我哋間房係對住個泳池噶，睇下係咪先？真係對住個泳池，好正啊！不過好夜啦，要瞓覺啦。話咁快就到咗第二日啦，瞓醒梗係要去醫肚先啦。打扮靚靚之後，我哋就去咗 Lava Restaurant 嗰度食 lunch 啦。嗰度個環境呢都真係幾靚噶。我哋叫咗個菠蘿炒飯，泰式嘅特色小食，同埋一個菜，仲有龍眼冰，全部都好好味。喺 Google 嗰度打卡，佢仲送咗2杯嘢飲俾我哋啊！杯龍眼冰嘅龍眼真係好大粒啊，好甜，好好味啊！食飽呢，就去行下呢間酒店啦，個泳池真係好靚啊！喺度打卡係真係超正。The Salil Hotel Riverside Bangkok。 但係係5星級酒店，勁靚。係啊，好靚，同埋好大喺呢度。好，攞一個360度俾大家睇下。我哋一定可以喺呢個位度搭船去嗰個夜市場。最後因為落大雨，我哋都係冇搭到船出去，繼續留返喺酒店嗰度。我哋去咗 check-in 大堂樓上2樓嘅地方，嗰度飲朱古力同埋食朱古力。第一次飲可可茶，真係好特別，金金地咁正。嘆完朱古力之後，諗住喺酒店入邊做 spa， 點知職員話啲 booking 已經 full 晒啦。但係佢唔想我哋失望，介紹咗喺酒店附近嘅一間 massage 店俾我哋，佢真係好好喎。唔單止服務好，價錢仲經濟實惠。按完之後，經過一間便利店，一入到去就見到勁多護膚品同化妝品 ，shopping 模式正式開啟。之後買咗個摩提，又平又好味，亦都買咗我最中意嘅 yogurt， 真係好抵食啊！買完嘢，我哋就行返去酒店啦。夜晚着晒燈真係好靚啊！
返到酒店之後，經過入面嗰間日本雪糕店，俾佢嘅雪糕吸引住，即刻同朋友入去買返2個嚟試下。我揀嗰個應該係綠茶同埋芝士蛋糕味，都唔錯㗎。間雪糕店就喺呢個泳池嘅附近，有機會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噔噔，到咗第二日嘅朝早6點左右，呢日就係我嚟泰國嘅主要目的，就係我嘅泰國好朋友嘅大日子，去結婚啦！真係好開心可以參加佢哋嘅婚禮啊！佢哋嘅婚禮喺 Bangkok 嘅Four Seasons酒店入邊舉行，睇住佢哋啲靚相先。喺早上嘅儀式有真人為佢哋念經祝福佢哋。一有機會就即刻衝去同靚靚新娘子自拍 selfie 先。早上部分儀式完成咗之後，仲為我哋準備咗貼心嘅輕食早餐同埋精緻嘅甜品，真係好正啊！之後就到咗玩新郎嘅環節啦。Sing any love song for Pumi. Sing any love song? Sing any love song? Really? Yes. English? English or Thai? also okay? Okay. Very good. And say I love you so much to Pumi. I love you so much. To Pumi in Iraka. ขอบคุณครับ Congratulations. 儀式完咗之後，我哋就食 lunch buffet 啦。個場地真係超級大啊，好靚啊！係喎，講下我同我嘅泰國朋友點樣識嘅先。我哋係一齊喺韓國讀語學堂嘅同學嚟㗎。除咗結婚呢位嘅女主角，仲有另外2位嘅泰國朋友都係喺讀語學堂嘅時候識嘅，真係好珍惜呢個緣分。大家嗰陣時一齊喺韓國生活真係超正，哇！啲嘢食真係好吸引啊！嗱，呢一 part 應該係我嘅最愛，你睇下啲甜品幾精緻，哇！全部都好想食啊！食飽之後就同啲朋友出咗去戶外嗰度行下，影下靚相，之後就返返去我哋嘅酒店嗰度休息下，到大約5、6點嘅時候先再去參加晚宴。我哋喺酒店入邊其中一間餐廳食個甜品，high 個 tea，chill 下先。一入到嚟就見到好吸引嘅牛角包，除咗呢啲之外，仲有港式蛋撻。咁我梗係唔會食港式蛋撻啦。我哋最後嗌咗嘅係等等，就係餐牌呢個 pancake 啦。呢個 pancake 真係好吸引啊！下面啲蛋糕都好吸引，但係我哋食唔到咁多，最後都淨係嗌咗個 pancake， 再加多2杯熱情果梳打。我哋選擇咗坐喺出邊嘅位置，對住個靚靚泳池，同埋有人喺度打碟放音樂，真係好正。個 pancake 等咗好耐先嚟，但係同嗰張圖係真係一樣噶，好好味。轉眼間就到咗晚宴嘅時間啦。
下，我啲字好似寫得核突咗啲添。不過最緊要傳遞祝福嘅心意，祝佢哋新婚快樂啊！喺卜下先哦。哇，個 ballroom 真係好大啊，勁多嘢食，勁多選擇。現場仲有 live band 啊，真係好鬼正。超豐富嘅甜品啊！其實開始咗啦。係啊。好，我哋揾返個靚位先。當然唔少得要嘆返杯紅酒啦。哇！搖身一變，唔好以為我哋轉咗場地，其實係同一個場地，只不過係準備第3晚嘅 party。全晚最 high 派嘅時間，2、3、我都已經唔記得自己飲咗幾多紅酒、啤酒同埋香檳啦。第2日我哋喺餐廳度食埋 lunch 之後，就準備轉去第2間嘅 hotel 啦。我哋住嘅第2間酒店就係 Terminal 21附近嘅 Solaria Nishitetsu Hotel Bangkok。ソラリア西鉄ホテルバンコク。間房都幾乾淨企理，但係廁所洗手盆嗰度有道趟門，唔知點解會有咁嘅設計嘅呢？之後我哋去咗頂層27樓嘅泳池嗰度參觀，景觀都幾靚㗎，隔離仲有間吧可以嘆啤酒添。參觀完泳池之後，我哋就準備去 Terminal 21嗰度 shopping 同埋食晚餐啦。
呢間酒店嘅地理位置真係好方便啊，就係喺嗰個亞索站嘅附近，直接有條天橋連接住酒店嘅門口，亦都唔使驚落雨就可以駁到去 Terminal 21啦。嗰時啱啱係10月萬聖節，周圍都有好多萬聖節嘅裝飾，通去 Terminal 21嗰條路都裝飾得好靚啊！我哋見到一間可以買手信嘅店，俾佢嘅貨品吸引住，佢啲袋真係好得意啊！仲有好多唔同嘅鎖匙扣同公仔，忍唔住即刻要入去行下先。哇，真係好得意啊！啲公仔，啲大笨象都好代表到泰國嘅特色啊，全部都好可愛。啲鎖匙扣原來仲可以整名㗎，哇！真係好多選擇啊，忍唔住同朋友都要整返2個送俾朋友先。我就俾佢啲袋深深吸引住，忍唔住都買咗1個。得陣就係呢個啦，好有泰國特色咧，個大笨象真係好靚啊！好啦，我哋就揀咗呢個鴨仔，整俾屋企人同埋好朋友。佢啲英文字母係用個燙斗燙落去噶，真係好得意，好靚啊！整完之後呢，我哋就去咗怡陶啦。我哋揀咗間有聰哥賣廣告嘅餐廳，就入咗去呢間食泰國菜，賣相都好吸引，味道都唔錯噶。不過可能我食得太多海鮮啦，瞓到半夜我竟然出風爛。之後我哋仲去咗最底嗰層嘅 supermarket 買咗個金枕頭品嘗。又嚟到第2朝嘅早餐啦，我哋去咗 Terminal 21嗰邊嘅 CPS Cafe， 叫咗2杯咖啡，1件紅蘿蔔蛋糕同1個牛角包。食飽呢，我哋就行路去咗呢間新開嘅商場，叫做 Atmosphere， 唔知有冇讀錯，應該係咁啩。呢度裝修得好靚，仲有好多唔同嘅餐廳、cafe， 仲有好出名嘅 Butter Bear， 都有好多人排隊㗎。午餐呢，我哋就食咗大蝦、Pad Thai同埋燒雞Pad Thai，味道都唔錯，但係就濃味咗啲。之後我哋就繼續 shopping， 收穫滿滿。朋友仲買咗呢個靚袋。去到旅程嘅最後1日啦，早餐我哋食咗船麵同飲咗呢個蝶豆花嘅嘢飲。之後我哋就去咗呢個 Icon Siam 嘅商場，呢個係我哋嘅芒果糯米飯。ขอบคุณค่ะ Let's go。好唔好攤啊？呢個 hand cream 啊，lotion。如何啊？我買過啦，我有呢個知識。
幾錢一支啊？ 240。哦，60幾。哦，好水潤喎！Bring bring。推介呢間 cafe 嘅 Coco Black 俾大家，真係好正。之後行到口渴，又買咗杯蜂蜜綠茶，呢間嘅嘢飲都唔錯㗎。夜晚呢，就約咗我嘅泰國好朋友同埋佢老公一齊食晚餐，佢哋介紹咗一間比較出名嘅餐廳，可以一邊食晚餐一邊欣賞靚靚嘅夜景，同埋佢哋話呢間餐廳嘅雪糕係必定要試㗎。睇下個夜景幾靚。之後佢哋仲推介咗呢間嘅芒果糯米飯同芒果特飲，因為真係好足料，同埋攞過好多獎，正㗎。開心嘅時刻過得特別快，又嚟到呢段片嘅尾聲啦，好多謝大家睇到最尾啊！今次係我第一次剪片，仲有好多不足嘅地方，但係希望大家鍾意啦。如果你哋想我繼續再整多啲唔同嘅片，咁就俾個 like 我，鼓勵下我啦，多謝，감사합니다。